各位，身後嘅就係廣東四大名園順德嘅清暉園啦。我哋今日唔係過嚟旅遊嘅，我哋今晚係過嚟食宵夜嘅。而家係晚上嘅8點半嘅時間，我哋要去食一間咧差唔多接近有成30年、20幾30年嘅呢一個粥鋪。我哋本地我哋94年開嘅。哦，幾點鐘開門㗎？其實你哋一般7點。係咯，即係我哋晏咗少少咁多嚟。咁啊，而據當地人講啦，呢個都算係當地人嘅呢一個特色嚟㗎啦，宵夜文化之一。順德人係咪就係宵夜中意食碗粥、生滾粥？生滾粥咯。一個9點半好多人嘅。點解夜晚黑先嚟食咧？唔使食飯，食完飯仲飽。啲人食宵夜啊嘛。咁所以呢一間鋪頭咧，喺清暉園附近，所以過嚟玩嘅朋友咧，行完呢一個景點就可以順便過去嗰度食一碗靚粥啦。哦，喺呢度啊！嚇！呢度我哋咪入過去咯。呢度我哋入過去㗎，呢度我哋係拍佢哋嗰個李希記，我哋喺後邊試食㗎嘛。喺度啊！係啊！哦，冠華老字號粥鋪，好啦，其實個地方咧係唔難揾嘅，咁就係步行街隔離嗰條巷仔入去裏邊，咁啊但係呢度連住有2間嘅，咁啊一間叫冠華老字號粥鋪，我哋係揀咗係呢一間嘅。今日喺清暉園嗰邊咧行咗10分鐘過到嚟呢一度，唔算遠，一路行過嚟咧都係比較之舒服嘅。幸好呢度裏邊咧雖然係橫街窄巷，但係咧都比較之闊落。點解夜晚黑先開咧？朝早嗰啲遊旅遊做咗辛苦啊！我哋50幾60歲啊嘛。你50幾歲啦？即係56，我53㗎啦！你真係啊！咁嗰啲粥就係幾點鐘開始熬㗎啦？粥底就喺嗰度啦。係啊。幾點鐘開始？我哋4點幾鐘已經煲㗎。凌晨4點嘅。唔係下午下午。粥底有冇話用咩米啊？我用大米啦。我知啊，即係用邊種米？咁話得俾你知㗎啦，呢樣嘢。秘方。啊，係啊。做到幾點鐘啊2點。2點嘅。嗱，我票咧優勢食到大嘅。真係㗎？係啊。小學嗰時過嚟食㗎啦。小學開始過嚟食。係啊，即係舊年啦。我爸爸以前成日都過嚟宵夜。即係本地人都會過嚟食嘅宵夜。點解夜晚好多人㗎。兩排喺度食。好嚟啦，使唔使打燈啊？打得幾大？幾錢碗啊？呢啲粥？呢啲啊？呢啲係肉片粉醬啊，13。生棍粥嚇，係啲嗱呢碗咧應該係13蚊左右嘅，咁啊啲料咧都叫做 OK，係對得住呢個價格。啲粥係比較多嘅，碗比較大嘅，粥係比較多嘅。我以為要乜我嚟跟你多，跟你但係嗰啲備料係點樣？我真係唔清楚。冰箱嚟嘅。我真係唔知點解。其實我次次嚟親順德咧，到目前為止咧，嚟順德食嘢咁多次，我未試過踩雷，真係未試過踩，真係 OK。我以為你間踩咗落。係未試咁。喂，呢間假假地開咗幾廿年，本地人咁中意嘅，你知道順德人把口都好刁噶嘛？呢一啖粥咧，清香綿滑，即係順德嘅粥水點解咁出名啊？就係唔知點解。粥水火鍋又係順德人發明嘅，嗰啲咁嘅生滾粥呢邊又係好特色。每一啖入去，感覺又似加啲感覺，但係又似私房菜嘅感覺。自己屋企你係煮唔到呢隻咁嘅味道。咁啊，有啲食材比較大份之餘又叫新鮮。彈牙夠味啊，夠豬味啊，又係彈牙。當然我哋都想講，佢嘅味道咧就唔會話非常之驚豔，即係唔會話哇好鮮甜啊！哇！好爆香啊！哇！十里飄香啊！冇咁誇張，好平淡，但係覺得好食，又覺得好食。喂，呢個都見係佢哋嘅招牌嚟嘅喎，呢個係嘛？咩三寶啊？呢個叫做。煎釀辣椒。嗰個魚皮。睇嚟魚皮都係佢哋特色，一陣間試下先。但係要試下呢個煎釀辣椒。嗱，貝辣睇落去其實好簡單嘅啫喎，佢又冇虎皮。即係好家常嘅感覺，但係食起身又好食。啊！嗰啲油好香啊！嗰啲豬肉，嗰啲肉碎煎得比較之香口，同埋啲辣椒係唔辣係甜嘅，好正，好正，好正嘅。哇！嗱，好唔好食咧？你哋可以睇我從我嘅
一個毛管戙嗰種起雞皮嗰種狀態可以睇得出，即係個人係好軟。有時候講老實話，身體係好誠實嘅。嗰啲豬油煎完之後，配合翻嗰啲咁嘅辣椒，嗰種感覺係非常之和味甜，夠甜，甘甜嗰種感覺。好似係喎，今晚啲油嚟。即係以前嗰啲咧，一唔係辣椒勁啲，一唔係嗰啲肉咧就鹹啲。但係佢呢個肉嘅份量同埋辣椒嘅份量比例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合適。肉其實係會少啲嘅，辣椒係可以冚到佢嘅。佢油唔算多，但係唔知點解有多汁。我唔知點解，我好中意食呢個。你哋都覺得已經係最好。跟住你哋話係風吹嘅，你班友仔。好食啊！呢個好食啊！呢個嘢。確定係原話？係啊，你問下靚姨啦。我問你。嗰啲餡咧係用魚嘅邊個部分做嘅？我哋係用豬肉做。聽見未？好，唔該晒，唔該晒，唔該晒。點解你哋會用豬肉咧？啲人唔係話用魚肉嘅咩？魚肉都可以，不過我哋覺得豬肉香啲，魚肉啊會有啲鮮。即係都有用魚肉，不過即係如果係按都係要用魚肉嘅，不過我哋做豬肉，我哋做10幾年都係廿幾年都係用豬肉，新鮮豬肉呢就比較香啲。我哋唔會話買市場啲豬肉好呢啲，全部自己整。係喎，得啦叻啦。啊，好彩啊！你知唔知啊？啱問嗰圍台，佢話係魚肉，其實我一打頓啦，翻到嚟問翻你哋，又係用魚肉嘅咩？冇理由老貓燒鬚㗎，一問翻，果然係嚇得我，仲諗住你一定要重錄添。咁啊喺度咧，都會有各種嘅糕點啦，順德嘅特色小食啦，炸牛奶啊，涼拌魚皮啊，順德小食係家常嗰種做法呈現出嚟嘅一種東西。咁啊，最後試下呢個啦。但係呢個睇落係爭緊啲嘅，就咁睇落爭緊啲。係啊，係香爭佢嘅火候。都堅持做20幾年啦，哇！我都唔覺得嚇。我哋都係以前都係以做街坊為主嘅啫嘛。嗱，即係好似啲靚仔啊，由細個食到大㗎啦。真係㗎，我哋喺呢邊住㗎嘛，由細到大咯。呢度嘅事實係開咗幾廿年。喺度我哋由細嘅，我哋已經喺度食有度嘛，我啲家姐啊都喺度食嘅。對得住即係呢個對得住群眾啊，反正肯定。同埋個品質係 keep 住嘅。係冇錯，一直係咁。就雖然就叫做即係街邊鋪啦，咁但係咧店家呢兩間地方咧都係叫做企企理理、四四正正，就唔會話滿地垃圾嗰種感覺。所以過到嚟坐低咧，哪怕佢係街邊鋪，咦，感覺都可以舒服。係值得可以話，有啲地方咧係唔可以帶女神過嚟噶嘛，但係我覺得呢個地方咧可以帶下女神過嚟，再加埋佢係比較近呢個旅遊區啦，咁逛完咁樣慳翻晚黑嗰餐飯唔好食，同女神講，喂，晚黑嗰餐唔好食，慳翻200-300蚊，夜晚黑過嚟東莞，唔係過嚟東莞，啱先睇完東莞嗰期。嗱，清暉園嗰邊咧行過嚟10分鐘左右啦，身後邊咧就係嗰個華蓋路嘅步行街㗎啦。呢一邊咧好多順德特色嘅東西嚟嘅。咁啊當然啦，佢哋呢間粥鋪咧都開咗20幾年㗎啦，算係當地附近嗰啲人咧細個就食開嘅一種好平常但係又好好食嘅味道。呢一種咧係屬於佢哋順德當地人比較之深入嘅一種飲食嘅文化。即係如果你想喺呢一邊咧旅下遊啊附近打下卡啊，然之後咧再沉浸深入少少體驗到順德人嘅宵夜文化嘅話咧，呢一間粥鋪或者可以滿足到你哋嘅好奇同埋你哋嘅呢一種需求嘅。好，呢度係品城記，唔同平台點擊關注，下次更新大家就唔會錯過㗎啦。